哥哥，我哋北上月台係咪啊？北上呢邊。歡迎大家收睇 CCCY， 我哋今日搭高鐵去台北。我哋呢度喺台中站，搭到台北站去探朋友。呢張飛係網購㗎，我哋係喺 Family Mart 度攞嘅。咁我哋入閘就係掃呢個 QR code。到啦，8號，我哋排隊啦。呢度排啦，係啦。咦？睇下先，係啦。喂，你唔好咁樣喎。車到啦。原來喺後邊嚟，正橋。一諗啦，我以為喺嗰度嚟。哦，謝謝。我哋上車啦。哦，係啊，我哋呢個係咪呢度？好，我哋開車咯。咁我哋下一站呢係新竹。咁呢，其實呢度呢係可以開呢個板嘅，好似飛機咯。呢度有個擺飲料嘅盤，擺嘢飲嘅地方。呢個就係細佬噶，就係咁啦。擺啲圓形嘅果凍或者飲品都可以擺落去嘅。我哋睇下呢度啦，過呢座白色嘅橋，自己嘅水壺都得噶。佢只要嗰個位啱就得噶啦，其實。哇！幾闊喎都。仲有咧，其實如果有對頭車，你會發現你嗰張凳挫咗一下嘅，係會喐一喐咯。有一架車慢慢減速，我覺得有架車。嗰度就係個月台啦。
係山窿喎，因為桃園站咧係地底車站嚟嘅，所以而家先至會咁黑。你嘅左手邊就係個月台，但係我哋就唔影嗰邊啦，因為嗰度好多人。睇下我電視廣告。佢嗰個廣告係顯示台灣高鐵啊。
我哋要落車啦，去台北。未到，坐低先。好興奮啊！我哋到咗台北啦。咁咧，我哋喺台北咧，我哋會搭台北捷運嘅。咁咧，之前有介紹過台中捷運啦，聽下廣播先。本列車即將抵達台北站，下車時請記得您的隨身行李，並請留意月台信息。本列車即將到台北站，大家聽唔聽得明咧？請請你嘅行李，莫愛請你自己落台椅下。好，落車啊！我哋。喂，架車啊！你想坐到南港啊？佢話佢想咁坐。我知道邊度。起身啦，細佬。你唔坐咧就會，如果你南港。咁啊唔。呢就係高鐵，隔離係火車。我個車站應該個位都識嘅，相信。點解會有呢個聲嘅？呢個音樂咧係高鐵嘅出站音樂，即係你三門嗰個音樂。哦，嗰個係咩啊？亞福號啊！亞福號啊？亞福號啊，係。我哋未搭過。你有搭過？有搭過。係咩？區間車咯。區間車嚟㗎。我哋搭過啊？有搭過。黃吉。但係捷運嗰個站名咧就叫台北車站嘅，大家都好守規矩，慢慢排隊㗎。所以如果你嚟都要守規矩㗎。但我之前嚟呢度人都唔係好多㗎啫，今日好多。今日極多。喂，呢個閘機壞咗啊，哥哥。等我好，我一個壞咗個閘機係。有片你咯，係有人整啊！哇！呢個好喂，唔好行過去啦。各位旅客您好，11:11，开往左营第高2花铁龙站列车即将进站，请旅客前往第1A 月台搭乘。自由座的旅客请注意位置，到第12节车厢停坐，谢谢。各位旅客您好，在1點11分，平安高鐵站。我而家去邊啊？我哋而家要搭捷運啦，嗰度就係板南線。好，到啦。睇唔清楚。哇！我哋啱啱喺呢邊出站，馬上就可以喺呢邊入閘啦。咁咧，介紹下啦，我哋咧係搭板南線呢條 BL。板南線。咁我哋就用卡派入去啦。我哋並唔會用呢張卡嚟拍落去嘅，我哋就係用我哋平時台灣嘅儲值卡嚟拍。用悠遊卡啊，細路。你竟然會用咗啦！你俾翻張飛媽咪啦。用錯翻嚟。好，板南線呢度。其實港鐵，喂，講啦。其實台北捷運就係好似港鐵咁噶啦。我哋而家係往呢個頂豪方向
咁咧之後咧架車到咧就會有到站音樂嘅。其實我聽過嗰個到站音樂啦，個到站音樂真係好好聽，佢會斬紅色嘅燈嘅。哦，我打得啦，唔係我哋對面喎。大家聽唔聽到個音樂咧？我呢邊都有咯，呢邊都有咯。好大聲㗎真係，架車由嗰度嚟嘅，你睇下個車。我好中意呢一款車㗎。我頭先話4號月台嘅列車往頂浦。好啦，上車啦！一個站，呢度就走多一個站啊，就係啦。但係咧，呢架車重啲嘅呢個車。對面又有車啦，所以我哋呢度係疏啲嘅。又係好多人喺呢度同台選食。新店 1 minute。哦，到啦，終於到啦！好啦，呢個就係我最中意嘅型號。有咩特別啊？呢個型號？我發現呢架車身好靚啦，我中意佢個引擎。喺外面。佢個車門個邊框嗰度好大塊膠啊！我哋覺得呢架車入邊係好光嘅咯。係啊。有3條，所以我係特別中意呢架嘢。大嘴頭，跟住200公里，最快還是最快，一模一樣的。
洛比亚，奇洛比亚。哎，4个多音。那我重新吧，看好哦。加速了，超速，超快。早安呀！好。哦，那个飞机的降落伞。好了。飞机。就这样。好了，我可以了。